今日咧，我將會同大家講下 Fungus 裏邊嘅變數同埋條件邏輯嘅設定嘅。掌握咗呢啲知識之後咧，大家就可以通過建立 variable 啦，同埋一啲 if else 嘅邏輯設定咧，令到嗰個流程咧可以更加精準咁樣控制啦。首先，我哋開翻個 flowchart 嗰一版，然後喺 inspector 底部，我哋會見到 variables 呢一個 button 撳落去。目前咧，我哋係冇 variable，所以咧，我哋要加個撳加號喺呢個表度，我哋揀 integer。Fungus 裏邊設定嘅 variable 咧，其實就喺 flowchart 裏邊係有效嘅。咁咧，佢就可以藉由 commands 啦，即係我哋喺個 block 裏邊嗰啲 commands 啦，block 裏邊啦，以至 flowchart 本身咧嚟設定佢，同埋去讀取呢個 variable 嘅資料嘅。喺呢個新建立嘅 variable 度，我哋就第一格其實就係 variable 個名，我哋就叫做 correct count 啦，數值就用0。呢個數值咧，其實就係用嚟記錄咗我哋個玩家會答啱題目嘅數目嘅。然之後咧，右邊呢一個 private 啊，呢一堆嘢咧，我哋用翻呢個 private 就得㗎啦。其實咧，佢係涉及到呢個 variable 嘅 scope，即係 variable 可以喺邊一個地區度使用。咁呢啲咧，其實係涉及到一啲 programming 嘅知識嘅。咁我哋目前都唔使理佢。頭先建立 variable 嗰陣時，大家會發現其實有好多種類嘅 variable 可以選擇㗎，可以有 boolean 啦，即係 true or false，亦都有 float 啦，即係有點數嘅數值，同埋 string 一啲文字類嘅數值。一般嚟講，我哋都只係用到頭嗰呢4項㗎，下邊呢啲咧就唔使理會嘅。Integer 咧，我哋除咗可以係0啦，正數，其實負數都可以㗎。不過今日我哋就用唔到呢一個啦。接住落嚟，我哋就加一個 block 係代表 question 2嘅，然後喺 question 2呢個 block，我哋就加2個 say command。第一個 say command 係阿 Jean 講嘅，佢係負責問第二個問題啦。問題嘅文字就比較多，因為咧裏邊我做咗一啲轉速嘅效果，令到佢更加有氣氛。咁大家可以喺教材 copy and paste 過去。第二題咧就係 Ming 講嘅，咁記得 fail and done 同埋 wait for click 我哋都係剔走佢，令到嗰個問問題嘅時候咧，呢句説話仲留低喺度。然後喺呢個後邊我哋加3個 menu command。第一個 menu command 就係問問題，佢就唔需要 target block，唔使 interactable。第二個 menu command 就係俾答案，然後就將佢 target block 指去 correct。最後個 menu command 另一個答案 target block incorrect。大家會留意到一啲變化，就係 question 2個 block 咧就變成六角形嘅形狀。喺 flowchart 嚟講咧，咁樣形狀嘅咧就係代表佢係會有唔同嘅方向走向㗎咯。接住落嚟，我哋就學下點樣修改個 variable 啦。喺 correct block 最開始嘅部分咧，我哋就加入一個 command 叫做 set variable。我哋將佢擺喺最頭位 ，variable 就揀剛才嘅 correct count。數值咧，我哋就要1，不過留意唔係等於個 operation 係加等於。咁樣嘅意思就係話喺佢原本嘅數值上面加多1俾佢。當然我哋亦都有減等於或者直接等於等等。咁呢啲我哋暫時用唔着，一般用得最多都係加等於。然後喺原本呢個答對了咧，我哋就改成答對了共答對。呢度咧有個大括弧，就係之前我哋學過咧 tag help，我哋用啲特別嘅 tag，但係今次咧我哋就唔係話咩等於咩，而係就直接用 correct count 前面加個淺號。咁樣嘅意思咧就係話會將呢個變數嘅數值直接填入去呢堆文字度咯。所以到時候我哋答對幾多題，呢度就會顯示共答對幾多題。
呢種變數代入嘅方法咧，除咗可以喺 say command 裏邊嘅 story text 用到之外，亦都可以喺之後討論嘅 conversation command 用到嘅。接住落嚟，我哋就加入 if 呢一個控制流程啦。我哋繼續喺 correct block 裏邊，今次喺最底下加一個 command， 我哋打 if。第一項跟翻佢呢個得啦 ，any of all value 我哋揀 correct count， data 揀2 compare 就揀翻呢個等於，其他咧呢個就係不等於，呢啲係大個啊細個咁樣。今次我哋要檢查佢係咪等於兩題，所以咧我哋就揀等於2，然後我哋喺呢個 if 後邊咧加入一個 say command，text 裏邊咧我哋就輸入恭喜你全部答對了。character 就揀 Jane， 喺呢個之後咧，我哋再加入一個 else command，else 後邊咧就加一個 call command，target block 我哋就揀 question 2， 最後咧我哋就新增一個 end command，end。大家會留意到有一啲 command 咧係會縮咗入去顯示嘅，咁嘅意思咧就係話呢個 command 只係隸屬於 if 呢一個範圍。咁如果呢個條件滿足到，佢就會執行呢一個 command。如果唔滿足，亦即係 else 嘅意思咧，佢就會執行後邊呢一個 command。最後我哋就會用 and 嚟收結，以免後邊嘅 command 咧就淨係喺 else 度執行到。然後咧，我哋喺 incorrect block 度咧都加入更新。我哋喺 command list 嘅最後加入一個 if 嘅 command variable， 我哋選擇 correct count，data 輸入0，喺佢後邊加多個 else command， 然後加一個 call command，target block 我哋揀 question 2， 最後補翻一個 end command， 然後我哋就將呢個本來我哋設定好嘅 call command 擺落 if 同 else 之間，佢自動就會縮排噶啦。咁嘅意思就係話，如果佢答啱嘅題目仲係0題咧，當佢重答嘅時候，佢就會翻去第一題。如果佢已經答啱咗一題啦，即係個分數唔係0分係1分咧，佢就會去第2題。呢啲 command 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好似處理檔案咁樣咧，將佢 copy and paste 過嚟噶。比如話我哋撳喺 correct 度，我哋可以撳個 control 掣，之後揀你想 copy 嘅 command。呢個時候撳 control C， 然後你譬如要擺呢邊嘅，你撳另一個 block control V， 亦都可以撳 control Z 否決咗佢。最後我哋去翻 correct block 裏邊，我哋揀 if command 後邊嗰個 say command， 然後加一個 set variable 嘅 command。variable 我哋一樣揀 correct count，data 就係0， operation 係等於。咁樣做嘅目的咧，就係令到個遊戲咧可以重新開始，由0再一次計分。最後我哋就俾一個 menu， 文字就係再來一遍。target block 就係我哋 question 1嗰個 block。咁大家見到嗰個變化啦，全部都變成呢啲六角形嘅圖畫。咁大家記得喎，呢兩個次序咧唔好調轉喎，如果唔係佢就會唔執行 set variable。咁我哋可以試一次。大家可以留意下嗰個流向，因為你加個 command 啦，同埋個 block 都比較多。
咁我哋去到呢度，先揀個錯嘅答案先。佢去咗 incorrect，大家見到，然之後佢就 check 到，因為個答我哋係零，所以佢又翻返去第一題嗰度。咁今次我哋答啱佢，去咗 correct。下一步佢就會 check 係咪2分㗎啦。咁答對一題，我哋呢度答一個錯嘅答案，佢又會錯啦。佢又會重新問一次第二題，答啱。於是乎呢，全部答對，再來一遍。你見到個數，你見到答啱題嘅數目都係正確嘅。咁樣我哋嘅課程就完成咗呢個邏輯嘅設定㗎啦。